畢業生都好想藉住呢個機會嚟表達對校長、主任、老師同埋姐姐嘅謝意，感謝佢哋多年來悉心嘅教導同照顧。有請畢業生代表黎榮俊、黃正彤致辭。許家路校長、賴少明校監、陳仲康牧師、各位校董、梁德晶傳道、校長、主任、各位老師、各位來賓、各位小朋友，大家好。今日係我哋高班畢業典禮，好開心我哋可以代表畢業班嘅同學分享感受。多謝大家嚟到見證我呢一個重要時刻。幼稚園生活，除咗認識到各位老師同一班好朋友之外，學校仲為我哋編排咗好多唔同嘅活動，令我哋可以好開心咁學習新嘅知識。係啊，校內嘅學習活動都好精彩㗎。我記得中華文化中去海洋公園可以親眼見到大熊貓。你知唔知熊貓主要食物係咩啊？我知係中意同埋中信貓，佢哋食嘢個樣真係好可愛㗎。你嘅成績好好喎，咁你又最中意邊個活動啊？我最中意就係親子年宵啦，我可以着住好靚嘅華服，同屋企人一齊行年宵，仲有得買揮春同水果，玩遊戲食賀年食品。今年嘅遊戲仲有得領好多豐富嘅禮物，我同屋企人都玩得好開心。咁你又最中意啲咩活動啊？我最中意就係學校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，可以俾我同同學一齊玩大肌肉遊戲，仲可以用粉筆同水喺地下度畫畫，好神奇㗎！你知唔知喺邊度啊？我梗係知啦，喺學校嘅天台啊嘛，仲可以上到好多唔同嘅植物生長，睇到植物由種子到結果嘅過程真係好奇妙㗎。係啊，我仲幫上水果摘草添。另外，我都好中意學校為我準備嘅小食嘗試，每次嘅小食我都好期待㗎。記得今年我同屋企人喺天台度燒烤，同我哋豐富又唔同嘅食物翻嚟，有雞翼，有棉花糖，一啲一啲。我都記得啊，我最開心就係爹哋媽咪可以陪我一齊燒烤。我哋好感激一年校長、主任同埋各位老師、各位小朋友，製造咗好多美好嘅回憶。感謝支付養我哋表明才有自由成長。時間真係過得快，轉眼9月就要上小學啦。我有啲緊張，唔知道仲會唔會遇到好似你哋咁好嘅朋友呢？唔使擔心，平時老師話有得我又如你，真水小一之後，就快識到好多新嘅朋友㗎啦。同埋我哋可以一出嚟玩㗎，從我哋可以一齊翻嚟學校探下老師添。好啊，最後都要一齊對校長、主任同埋各位老師獻上衷心嘅祝福，多謝佢哋對我哋嘅教導、照顧同埋